好，我哋嚟到而家呢一步咧，就係要首先整咗嘅係呢一條線。咁呢個係 optional 嘅。如果你想整公仔，係想整呢一隻，即係佢個啲棉花係擺到去條尾嗰度咧，唔使整扁佢嘅話咧，你就唔使做呢個步驟嘅。咁但係如果你想好似我呢個款咁樣，條尾係平嘅、扁咗嘅，好似呢隻扁尾嘅咧，咁就要做我呢個步驟。咁其實做咩步驟咧？就係將嗰條尾完咗條線咧，喺呢度連幾針管實咗佢，咁等啲棉花唔會由個肚度走脱條尾度咁樣嘅啫。而家呢個步驟，好啦，咁首先咧，我哋攞翻條尾啦，跟住攞翻支針出嚟先，就連咗佢，就入面穿咗條支針，穿咗支針之後咧，咁其實就要睇下你自己嗰個條尾個位置喺邊啦。咁其實都冇乜分別嘅，因為咧我哋首先就係而家條尾個結咧係喺最頂呢個位啊嘛，係咪？我點都要將呢條線嗰個結去翻中間呢個位嘅，去翻條尾嘅中間呢個位。即係你一開始嘅時候條線嘅線尾喺呢度噶嘛，跟住你連針你要連佢去呢度，所以你要將個線咧其實就全連翻，即係先落翻嚟呢個位先。咁所以咧就將呢個針冇乜所謂嘅，我就會喺度。好似嗰啲咁樣搬格咁樣，一針一針咁將佢穿翻落嚟個 base 個位先，所以我穿一針啦，就唔好扯到條繩太實，因為你一扯咧，佢呢度會變形。跟住咧撳扁呢一個 make sure 對稱，左右對稱之後咧，我就開始可以連呢個底啦。咁其實因為呢一行咧，其實就係冇記錯係第8行，因為呢個 decrease 位其實所有啲窿都係比較大嘅。所以其實你好容易就會揾到個對稱嘅窿咧，跟住你篤過去對面，跟住就連佢。如果你想嘅話咧，你仲可以打開個肚 ，make sure 啲棉花係喺個底度，即係唔會連落啲棉花度，咁咧就會平啲啦。咁跟住我就咁樣連死佢啦。跟住咧就係咁樣識 set 咁樣連佢嘅啫，其實冇啲唔係好特別嘅技巧。跟住就穿過嚟呢邊啦，穿過嚟呢邊啦，純粹係一個直線咁樣亂死佢 ，make sure 前後左右都係亂晒嘅，唔會 miss 咗一針咁樣。你補多2針都得㗎，其實冇所謂嘅，仲要 make sure 係唔咩就得，唔散就得㗎啦。好，咁而家連完咧，你會睇到咧條尾其實可以咁樣打開，唔會見到啲棉花噶啦，係啦。咁而家跟住咧，我就要再去下一步咧，就將呢條線咧整翻上嚟，我就再連埋最後收尾啦。咁點樣整佢上嚟啊？同頭先整落嚟一樣，我就係逐格將條線搬翻上面，所以我就會將呢條線先穿過去其中一個窿，跟住對上去其中一格。冇所謂嘅，邊格都得嘅，呢格中間咯，因為我哋由中間開始對上中間，上咗中間之後咧，我哋就要去我哋就要開始連呢一度噶啦。咁我有個人 preference 嘅，又係你唔使跟我中意喺個哚嗰度咧先落一針。咁點樣落一針咧？就先呢兩格嘅中間，其是但呢邊又得，呢邊又得，穿過去。跟住綁一個結，再 under 咁樣，即係咁依咁樣綁個結，咁等佢鎖死咗喺呢一個位，咁我就一陣連針嘅時候咧就會實淨啲。但係呢個係一個 personal preference 嘅，你唔一定要跟我做呢一針嘅。咁好，咁跟住我就下一條片見。